大家好，咁我哋而家呢就去到呢個中國鐵路博物館啦。咁其實呢個就喺遠啲，即係唔係天安門附近嗰個嚟嘅。呢個係比較遠啲嗰個嚟嘅。咁呢度跟住呢度呢，就一入門口就有啲路軌喺度啦。咁跟住就啲路軌就闊好多啦，因為日本嗰啲係比較窄少少嘅。我就見慣日本嗰啲係呢度中國又比較少行到路軌，所以就覺得佢好大啦。不過港鐵嗰啲都係差唔多咁大嘅啫。咁佢呢度呢，就出邊就有啲有電纜嘅路軌，唔知有冇車嘅。不過呢度入邊呢，就有幾條軌啦，呢度就係冇乜車嘅，啲路軌都生晒銹。不過佢呢度就可以駁到出去出邊嗰啲路軌度。好啦，咁而家好大雨啦，所以呢，就匿埋個車底度避下雨先。嗱，呢個就係個車底啦。跟住就應該出邊今日都唔係影得好多嘢嘅啫，因為好大雨，係啦。跟住就因為第二邊即有兩個轆喺度，跟住呢卡嘅車底呢，就都比較高嘅，我都可以差唔多。其實應該都未企到起身嘅，不過就最少我隻腳係可以直㗎啦。雖然我上半身係彎嘅，呢條路軌就生晒銹啦，係啦。呢度呢，就係一個有遮嘅，即係上面有遮住啲雨嘅呢個位，所以就可以嚟睇下啦。咁呢度就擺咗幾架車喺度啦，跟住就可以睇到佢啲轆嘅。跟住呢度上面就有啲其他嘅車啦。跟住呢度呢，啲卡就係好似係裝動物嗰啲車嚟嘅。睇下塞唔塞到入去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度就係入邊啦。好，繼續行睇埋後邊嗰啲先。其實側邊呢條線呢，我就睇翻地圖呢，就見到佢只係一個圈嚟嘅。所以我就唔係好知佢有咩作用啦。應該都冇車行㗎啦，佢只係一個大圈。不過中國鐵路我真係要睇多啲。跟住就又有呢個車底啊。我哋其實而家係喺個車底度嘅。嗰邊就有個好矮嘅月台。呢度啲車呢，咁有好多我都唔係好熟啦，對佢，因為我其實冇乜睇呢啲中國列車嘅。不過比較新少少嗰啲，即係例如嗰個咩 CR400 BF 嗰啲啦，或者咩 CR450 AF 啦嗰啲。咁嗰啲我都會識嘅，因為新啲嗰啲我都有睇過下。不過講起新車呢，就有新車就真係有舊車退役。咁跟住呢，下一屆應該而家都幾多人知㗎啦，會 Easteye E926 準備退役，係啦。跟住呢，佢竟然塞架 E927 呢，擺架 E8 落去喎！我真係覺得我真係唔知點講啊！總之係仲恐怖過呢個 N78S 嘅 Doctor Yellow 啦。呢度先有啲模型啦。我都係中意長明多啲。好咁，因為呢，入邊冇乜嗰啲好好嗰啲，即係超級仔細嗰啲模型啦嚇，所以我都唔係特別有興趣啦對嗰啲。我其實主要係想玩長明，因為佢哋啲車都幾好嘅。跟住呢度就係第二 part，不過今日就刪咗嘅。
不過其實長明好似都有少少問題嘅，聽人講，因為上次我去攞貨啦，喺豆豆士多，聽人講長明啲車呢，駁卡要刮甩層油先得㗎喎。跟住呢度就有個類似月台咁樣，呢度就有架蒸汽火車。呢架係咩？我唔係好知。呢度呢就有個路軌嘅接駁位啦，就應該會睇到嗰個坑啦。咁呢個位啦呢個位就係令到啲火車過嘅時候有少少聲咁樣啦。咁日本嗰啲係會比較明顯少少。第一，因為周圍都係噶啦，以象冷縮呢樣嘢，同埋日本加埋有地震，所以佢呢就會整到啲罅闊少少同埋密少少嘅。哇！成日都好似想跌落去咁。哦！一滴水滴咗落我米度。好，繼續行。呢度有個中國鐵路標誌。跟住啲綠皮車就唔知點解全部俾嘢包住晒，都係咪個綠皮車？唔係綠皮車嚟喎，呢啲。呢係之前啲蒸汽車頭嗰啲車卡啦。不過我都睇唔到咩啦，完全睇唔到嘅入邊啲嘢。跟住就入到嚟呢個車站呢度啦。哇！天花板漏水啊！其實講起呢個蒸汽火車呢，我反而好想搭呢個咩 SL Yamaguchi 咁嘅 D51，我最中意嗰架蒸汽車頭。唔知點解覺得 D51個樣特別好，不過我又中意嗰隻 C11啦，即係 SL 大樹啦。仲有幾架我都中意嘅 C62都幾好，不過最中意都係 D51。呢度下邊就睇到呢度個轆個設計啦嚇，大概。其實入邊真係有嘢介紹嗰啲呢，我都唔會講咁多，因為呢又係同上次京都一樣。如果我介紹晒呢，就真係唔使嚟㗎啦，你哋。跟住後邊仲有好多車卡，之後先去睇啦，因為好大雨啊而家。咁橫掂都喺度，就不如再睇埋呢架車先。呢度呢就係有個門啦，跟住呢度就有條梯嘅，呢就有路軌啦下邊。咁條罅都幾闊嘅，所以就如果踩落去呢，就係啊，同大學站嗰啲差唔多咯，講真。不過呢度就要爬兩級，跟住呢度就有個車廂，呢度就寫住話呢個係硬座車嚟嘅。跟住佢呢度就寫埋佢嘅最高時速120公里。咦？同 E261一樣咁，係嘛？係啊，E261係120㗎，即係佢最高時速就係同 E261一樣嘅。咁而家就大咗啊啲雨，所以就有可能要喺度等一陣先可以過返去前面嗰度睇其他嘢。大家都睇到呢個天花板啦，嗰個流水流得好勁，仲勁過飲完3包檸檬茶之後屙嘅尿啊！咁我哋呢度呢，就係有個高速鐵路展廳啦。咁我哋就會入咗去先嘅，因為我想睇下入邊有咩。高鐵我就可以話比較熟少少，不過我真係要睇多啲關於中國鐵路嘅嘢。咁入到嚟呢度就係首先有啲嘢可以睇嘅，呢個形狀整到啲高鐵隻窗咁樣啦。咁跟住呢度就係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。好，咁就嚟到呢邊啦。
咦？點解有個零係喺度嘅？跟住仲有啲其他國家嘅車喺度。跟住呢度就有啲其他車啦，有 CRH1A 同 CRH2A，呢個係東北新幹線 E2 Yamabico 嘅第二隻版本嚟嘅。咁嗰度呢邊就有啲模型啦，呢度嘅 CRH380A。因為我就中意 AL 多啲嘅，AL 夠長，跟住仲有啲其他啦，CRH 2、3同5，上面嗰個影唔到，跟住就有啲相啦。呢度就有啲比較再新少少嘅，呢度係 AF、BF、AF 二 set 同 BF 二 set 啦。呢隻就上次喺深圳北站影到㗎啦。呢個我就有冇見過呢？唔係好記得。呢個 BF 上面 AF 就唔知影唔影到。不過我最中意嗰個就係 BFC。呢邊就咦？呢度有架動感號。咁呢邊就有多啲相啦，你都可以睇到。2019年12月30號，全長147公里，設計時速350公里，由北京至張家口高速鐵路開通。我就最中意呢架啦 ，BFC。跟住呢度就係喺度講整呢個隧道啊呢啲嘢啦。哇！5162，5162，我最中意呢架。呢架係 BFC，我最中意嗰款嚟嘅。同埋呢度就有最新出嗰架 CR450AF 啦。呢度就有啲舊少少嘅啦，CR200J 啦，同埋又有啲新嘅。不過擺得太高嗰啲咧就睇唔到啊。呢邊就有啲路軌下邊嘅結構啦，唔係仲係一條路軌喺度，跟住仲有起路軌需要嗰啲嘢啦。呢度有啲，呢度就係上面電纜嗰啲嚟嘅有啲，跟住呢度就有好大個模型啊。呢就有個北京南站嘅高鐵模型啦，即係成個站嘅模型。跟住呢邊就有個上海虹橋。跟住呢度就有啲類似體驗嗰啲嘢，咁就一係要俾錢，一係今日冇開。跟住呢度就有架超大架嘅 CR400AF，同埋架 BF。其實擺一卡喺屋企都幾好，咁樣一卡當裝飾咁樣。好，咁再繼續行過嚟呢邊，有呢個轆嘅設計。咁N-scale 呢個轆就好難擺上路軌，就因為佢設計咁樣，我要對翻啱個位先得。咁跟住之後呢，呢邊就有啲關於呢個駕駛列車㗎啦，同埋仲有佢信號啊嗰啲嘢嘅。跟住呢個就有一個好大嘅類似模型咁嘅嘢。跟住呢邊又有第二個
我哋車好似京都喎咁樣。跟住就呢度就有啲幫手整路軌嗰啲車啊咁樣嘅，同埋仲有好多其他。係啦，呢啲車就通常呢都係 J 字尾嘅，咁佢哋嘅作用就可以話係同 East Eye 同 Doctor Yellow 差唔多。Doctor Yellow 上次佢就特登避開我咯，我覺得。我上次去日本嗰日，佢就之前嗰日出咗嚟，跟住就之後嗰日又再出，即係我走咗之後嗰日喎係。所以我今次佢唔會再避開到我噶啦。East Eye 就避唔到啦，今次。East Eye 佢就其實上次 East Eye 咧都幾好嘅，我啱啱喺嗰日酒店就見到佢啦，好彩拎得切相機。呢個就太子城站，即係京張高鐵有啲車就會嚟呢度嘅，跟住又係我中意嗰架5162嘅後邊，跟住嗰邊就有個大啲嘅模型啦，我又係呢個5162嚟嘅。哇！好想要一卡喎呢個，不過應該好貴咯。哦，佢仲出埋450添。咁佢呢個全個車身就係咁樣嘅啦。跟住呢度就有啲類似制服咁樣嘅嘢啦。跟住呢邊呢，就又係多啲關於呢個鐵路嘅嘢啦。跟住就有個扮錯高鐵咁樣嘅。咁就可以試坐嘅呢啲位，坐咗落嚟就係咁樣噶啦，有埋腳踏。咁佢呢個腳踏呢，就係一塊嘅，不過國泰嗰啲呢，就係兩塊咁樣嘅，兩邊咁樣。我呢，就嚟北京嗰程機呢，我就當佢係一個 rudder 咁樣玩，呢個腳踏係啦，跟住就。呢個就係佢嘅類似一個扮真高鐵嘅資料咁樣。呢度就有啲又係一樣啦，好似嗰啲咩，俾你睇下邊隻碌最好啦，跟住就一定會係呢隻㗎啦。因為佢呢個就係好似而家車轆嘅設計咁，一個係啦，跟住之後呢，就可以睇埋其他嘅，因為其他佢哋都係唔得㗎啦，都知。嗱，例如呢個啦，佢最唔好彎嘅。或者呢個呢，所以佢哋呢就冇用到呢兩款設計啦。呢度就有多啲模型啦。咁呢隻就已經唔係中國㗎啦，即係喺中國整嘅，不過唔係喺中國行嘅呢啲車。咁就而家出返嚟呢度㗎啦。
跟住就有啲模型咧，又不過唔係太真。哇！咩㗎？新幹線戰士中國版啊！哇！仲要有埋呢個咩乜個黑色新幹線戰士添，好奇怪。跟住呢度先有啲模型，呢啲就真係比較真啲啦，上面嗰啲。不過就應該買唔到嘅呢啲就，同埋又有哇有隻5162嘅唔知筆定筷子嚟嘅，我有支 E5同 E7嘅筆同筷子，跟住就仲有埋呢邊，我唔知呢啲係買唔買到嘅，不過反而呢架就幾好嘅，幾好睇。其他哇 Tomica 嚟㗎，我唔知佢有出過呢啲嘅喎，跟住就其他就冇乜特別啦。本日もサフィール踊り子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